樂。春曉，今集嘅部首係草，大家留意故事之中同草有關嘅字詞喎。爺爺，起身呀，爺爺。瞓多陣先啦。今日你應承咗陪爺爺嫲嫲晨運㗎。個天都未光，天光啦！你睇，太陽伯伯都開咗工啦。爺爺嫲嫲，行快啲啦！啊，爺爺，我哋係嚟晨運，唔係晨操啊！呢啲係麻雀仔嘅叫聲，呢隻係紅耳鵯嘅叫聲。起着，藍翡翠，藍翡翠，爺爺，你好叻啊！姨姨，你試下眯埋雙眼聞下。好香啊！係呀，尋晚落完雨，朝早嘅野菊花特別芬芳㗎。野菊花，芬芳。媽媽，你點知尋晚落雨嘅？因為地下周圍都係落花咯。落花，啊，嫲嫲，我忽然諗起一首詩啊。春眠不覺曉，次次問題了，夜來風雨聲。花落知多少。春眠不覺曉，處處聞啼鳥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